沒什麼經得起苦楚，轉折變化不怕多。恨什麼真心去愛過，不要計較怎結果。怕什麼皮膚都擦過，還有心中的烈火。至少我看到特別多風景沒白白錯過。日出天空這樣藍，煙花聚集亦燦爛。是短暫也燦爛，我們受傷，我們也將風浪打造夢想，希望我的人生沒遺憾。阿爸媽，早晨，文仔早晨。青林咧，仲未起身？佢跟緊個迎接千禧嘅特輯，尋晚寫稿寫通宵，今朝試瞓。睇佢咁捱法啦，真係肉都赤。肯捱先至好啊！而家啲後生啊，冚唪唥都冇苦捱嘅，搞到冇晒危機感，冇晒逆境處理嘅能力。話你話你啊，你啊，幾時想去北京嗰個車廠度啊？你唔係嫌我煩，想趕我走啊嘛？我想問你有冇興趣同我去美國啊？去美國做咩？你阿爸話要去美國參觀嗰間希登汽車公司。你決定接受合資啊？永標講得啱，過去嗰邊睇下希登嗰個車廠究竟係點樣樣，然後先決定係比較客觀啲嘅。我都係覺得應該自己搞車廠，自主研發。咁即係點啊？去定唔去啊？梗係去，知己知彼，睇下希登有幾巴閉都好啊！係啊，夠鐘啦，我再攞手袋行。我要咗人啦，你慢慢食啦。唔使執住，不如睇下拉叔起身未？哦。早晨。早晨，大家嚟咗。早晨啦。早晨。哇，個頭咧好鬼痛。琴晚咩應酬啊？飲到咁醉？我冇。啲股票啊賺咗錢，咪同埋啲 partner 食飯咯，開心得滯，飲多咗杯啫。係啊，我琴晚咧見到阿永標同埋魏顯恒喺埋一齊。佢哋唔係有啲咩搞啊嘛？有咩搞啫？話晒都係兩叔侄啊嘛，響埋一齊好平常啫。咁啊係，可能我多心啦。不過我硬係覺得佢哋古古怪怪咁。你飲咗太多唔清醒啊？或者係咯。Vincent 你真係唔話得喎，你要親自嚟接機。一場舊同學，使乜客氣啊 Vincent 你咁後生就可以做到跨國汽車集團嘅東南亞事務部嘅副總裁，真係叻仔啊你啊！天時地利啫。讀中學嗰陣，永標先考第一，佢先係叻仔。咁耐以前嘅嘢講嚟做咩啊？我哋要展望將來啊嘛。中國汽車業嘅將來就要靠你幫手傾成今次合作啦。你嘅上司 Mr. Anderson 已經約咗我哋聽日同佢一齊開會。冇錯，依家送你翻酒店休息先。聽朝參觀車廠，下晝就開會。而家時間仲早，咁可以直接去參觀希登車廠先。咁聽日可以慳翻好多時間。美國嘅造車技術真係世界一流，中國要追得上，真係需要好長好長嘅時間。要加快步伐，莫過於係取他人嘅長處，補自己嘅短處啊！我唔係咁諗啊，睇嘢應該睇遠啲。佢哋抌錢落嚟投資一件事，但係肯唔肯將技術傳授俾我哋係另外一件事。到時我哋做乜嘢都要經過人哋同意，反而綁手綁腳。大合資係大趨勢嚟㗎嘛，根本無可避免嘅。建立自主品牌先係真正嘅出路。咁我哋可以向希登提出條件，保留研發部，咁咪兩全其美咯。如果我係希登就唔會咁做。雖然話係合作伙伴，但係始終都係競爭對手，佢哋冇理由會養虎嚟患。你講嚟講去都係覺得自己開設車廠先係最好嘅方法。係啊。
好意思，我有啲攰，我想返酒店休息。走先啦，華生。其實永標都講得唔係冇道理嘅。單憑我哋而家嘅力量，無論喺資金同技術方面，都冇能力做車。佢咁熱心幫希登講好説話，說服我哋合資，係咪淨係想幫佢救同學咁簡單？星華嘅態度點啊？有冇改變諗法？佢似乎唔太抗拒合資，唔知係有所保留啦。主要係因為華振邦大力反對，佢認為合資之後，佢哋會喪失咗好多自主權。咁咪無可避免嘅事啦。如果你堅持要靠自己嘅話，一定追唔上市場嘅發展，遲早被淘汰㗎。佢哋最關注嘅細節同埋談判底線都喺晒呢度。如果知道佢哋底牌，傾起上嚟就容易得多。其實華生最關注嘅仲係研發部，因為華文同落咗好多心機喺度，佢好想幫佢細佬。如果能夠說服希登保留呢個研發部，咁今次傾起上嚟就會順利好多啦。但係希登嗰邊肯保留研發部，俾佢哋自主研發咩？而家應承住先，到時取消，佢哋奈我哋咩何？華生，呢份合作協議書請你過目啦。我諗唔使。我呢次嚟主要係參觀同埋了解希登車廠，冇打算簽任何文件。華生，其實我哋希登咧一路都有同你哋車廠股東嘅蒲董溝通過嘅，我明白華生你嘅憂慮嘅。We'll keep the R&D department, I promise. 華生，請你放心啦，我哋希登咧一路都好重視呢個科技研究嘅，所以為咗迎合華生嘅要求咧，我哋決定加入呢個保留研發部呢個條款嘅。但我有兩個問題：第一，點樣保證我研發部研發出嚟嘅項目可以被採用？第二，我想知道，如果希登同我哋長島福村組成合資車廠，仲有冇其他股東？你哋唔講我哋都知，天狼國際啊嘛。華文學，你果然厲害喎，咁都俾你查到啊！既然你知道啦，咁啊大家攤開嚟講啦。嗱，喺商場咧就冇永遠嘅朋友，亦都冇永遠嘅敵人嘅，一切都係講經濟效益。我哋以前嘅恩恩怨怨，應該唔會影響到我哋今日嘅合作啊！你講得啱，商場如戰場，就算合作好多年嘅賓主關係，都會因為利益而出賣對方。華生，你誤會啦，我冇誤會，我只係唔想同你合作啫。對唔住，華生，華生，低估咗呢個老狐狸嘅智慧，高估咗呢個能力。華生，我對你好失望，好痛心，估唔到你夾埋二叔嚟呃我。華生，我希望你公平啲。合資嘅好處你好清楚，希登車廠你亦都參觀過，點解因為我二叔有份投資你就要拒絕呢？你知唔知你二叔係一個乜嘢人啊？佢係一個可以合作嘅對象咩？我諗你都好清楚振邦係咩人，你真係信佢，寧願開設車廠冒多一次險啊！你咁辛苦建立華翔，我唔希望你從頭嚟過。如果你係真心為我為華翔嘅，你應該坦坦白白同我講，你唔需要花咁多心機，兜咁大個血。我真係質疑你口口聲聲話為咗保住華翔，究竟係為咗我又為你自己啊？究竟魏天能俾咗幾多好處你啊？我知我而家講咩都冇用，我只係可以講聲 sorry。但唔係因為我後悔幫我二叔拉線，係因為你拒絕同希登合作呢個決定，令我感到好遺憾。我都覺得好遺憾，唔該你離開，請你離開。真係估唔到，3個人嚟，2個人返去。大家諗法唔同，既然唔係行埋一條路，梗有人落車嘅。如果魏天恒唔理我哋反對，同蒲咁傾掂注資，阿爸你諗住點算？到時至算啦。
華生，唔好意思，架車有啲問題。睇嚟架車有排整喎。外資車唔一定無敵嘅，技術再叻，咪一樣拋錨。前面一間屋，我哋不如過去睇下有冇人可以幫下手。唔怪得知啲人話退休之後嚟呢度住啊！我哋華家祖先啊，喺度都唔知留低幾多腳印㗎啦。我記得你講過，太爺讀書嗰陣時住過呢度噶嘛，其他嘢就唔記得咯。你呢個人啊，乜嘢唔放上心嘅。Excuse me，你幫佬？冇問過人你真係。華，你睇下，成個小型展覽館咁啊！呢家人好似好喜歡車咁喎。點會咁嘅？咩事啊，爸？你太爺華開源啊 You know him? 華開源 Who are you? He's my grandfather. Oh, really? He is my great grandfather. 森中耀 Yeah. 真係估唔到遇翻華家嘅後人。你唔出聲都唔知你識講廣東話添。其實我對阿太爺嘅事蹟一直都好有興趣，而且我好中意 Bruce Lee。為咗學多啲中國文化，所以我就努力學好中文。係咧，你點會有呢啲咁嘅相㗎？其實當年清政府見到西方社會船堅炮利，於是又派一批官員去美國去學習西方嘅科技。我哋嘅 grandpa 就係其中兩個。我諗呢幾張相就係佢哋當年參觀美國車廠嗰陣時影。我太爺曾經講過，佢嚟到美國嘅時候就第一次見到汽車，就覺得美國嘅科技好先進，於是佢就決定修讀機械工程。咧頭先你谷倉見到啲機器啊零件啊，就係佢哋當年嘅研究。佢哋亦都有個共同嘅夢想，就係將製造汽車嘅技術帶翻去中國。你知唔知啊？你太爺就係第一代嘅電機工程師，中國第一間造車廠，佢有份創立。後來我太爺亦都決定留喺美國發展。佢呢世人最大遺憾就係唔可以翻中國，同華開源一齊努力去製造中國嘅汽車。真係可惜，我爺過咗身咁多年，都冇辦法完成佢嘅夢想。我太爺喺臨終嘅時候講過，佢話終會有一日，中國製造嘅汽車會喺美國嘅公路上面行。後來我哋將呢個谷倉去改建成為紀念館，去紀念我太爺，亦都去紀念中國汽車嘅工業起步。咩事啊，爸？你係咪好想自己開車廠？8年汽車夢，唔止我哋祖先嘅夢想，仲有好多中國人嘅夢想。咁我哋唔好返香港，直飛北京。阿爺，呢一張就係你喺美國參觀車廠嘅時候所影嘅相，裏邊仲有呢個同學岑中耀。可惜佢已經冇後人喺度繼承佢做車嘅夢想。而家就睇我哋華家。呢次我喺美國，我親眼見到喺谷倉嘅樹，阿爺佢哋所做嘅研究。我唔想佢呢個汽車夢到我哋呢一代就斷送，我好想完成佢。我知道你為咗長年嘅事仲係好嬲我，不過我希望我哋華家能夠上下一心，一齊嚟到完成祖先呢一個夢想。我希望能夠放低以前嘅嘢，離開長路福村，同我一齊出嚟開車廠。全國3大汽車集團控制晒大半個市場，如果要生存，
一定要壯大。同希登合資，我哋就可以重組長路汽車，亦都有機會躋身於全國5大汽車企業。所以呢次機會就不容有失，係嘛？不過除咗希登之外，我哋呢個合資企業仲有其他投資者，例如天狼國際。我諗佢嘅大股東魏天恒一定唔想我喺度阻住佢。入嚟。廠長啊，有位魏生揾你。華總你好，魏先生你好，我係代表美資公司嚟嘅。哦，請坐。你應該知道，蒲董已經口頭應承同我哋成立合資企業嘅啦。其實我好欣賞華總你一直作出嘅貢獻。聽講你仲有一個研發小組喎，係嘛？因為我嘅理想係要做出自己品牌嘅汽車。好啊，非常之好。我同希登嘅高層傾過，新公司成立咗之後，你繼續做廠長，你繼續研發啦，我哋仲增添啲資源俾你添。其實我都好矛盾。長路福村最艱難嘅時候，你注資入嚟幫我哋渡過難關，能夠轉虧為盈，亦都係多得文雄同埋振邦。而家，蒲董，你放心，我唔會令到你難做嘅。其實我一早已經預備好個退股書，遲啲我交俾你。其實喺商場上面係唔需要施任何恩惠，亦都唔需要考慮任何道德。不過我始終唔係咁諗。魏先生，多謝你哋睇得起我。不過我好清楚，你哋開出俾我留低嘅條件，表面就係糖衣，裏邊裝嘅係咩藥，你哋心中有數。你真係諗住幫你大佬？如果佢開車廠，我一定會去幫佢，因為我相信，只有嗰度至可以實現我個夢想。你要跳落火坑，我唔會阻你。但係你喺度研發嘅嘢係屬於長路福村嘅，你一樣都唔可以帶走。二叔，放心啦，廠長，我一定幫你留間大房做研發。係啊，我都學習緊點樣開發軟件，希望可以幫助我哋嘅研發。我哋大家一條心，完成呢個汽車夢。嚇！我哋而家搞個新車廠，如果成功當然好。如果有咩問題，我哋過個日子就會比各位清盤嘅時候更加難捱。放心啦，阿爸媽，豬油渣餸飯都養到我哋咁大隻啦，再食都冇所謂啦。蘭姐啊，我攞老三鮑魚入啊！翻嚟啦，坐。叔坐。又唔使搞到咁悲壯嘅，有我喺度啊嘛，邊使搞到豬油渣撈飯咁陰功啊？老實講啊，大哥，你得咁多本搞車廠咧，係就係問啲㗎啦。你聽我講咪好咯，當初抌落去。投資我哋個科網股啊，揾大啲個本先啊嘛！呢啲遊戲我唔識玩嘅，留翻你慢慢玩。搏啲嘅，我都好可以完成我哋華家祖先嘅夢想，都係一件好有意義嘅事嚟嘅。大哥，嗱，如果資金上有咩困難，需要我幫手嘅，出聲。文石，我始終覺得你搞呢啲科網股咧係有啲投機嘅。呢啲嘢大上大落，3更窮5更富，你咪怪大哥長氣。你處理啲事情認真要小心啊！食飯啦嚇！話時話，
其實我哋真係要多得魏永標呢個二五仔嘅。如果佢唔係喺後面搞震啊，我哋大家都會一條心出嚟搞車廠啦。嗯，佢依家放緊大假，冇翻工，係咪家姐？佢仲有面翻工？做咩？年紀大，血壓又高，飲熱茶仲好啦。你可以話我血壓高，但唔可以話我年紀大，因為你阿爸仲好有魄力。做咩？有嘢想同我講？永標都放咗好耐假啦。係咪冇咗佢公司唔可以運作啊？我知你哋喺美國搞到好僵，咁但係點講都好，佢都跟咗你成10年啦。就係跟咗我咁耐，應該知道我脾氣。我識咗永標咁耐，我唔信佢為咗錢會咁做。咁就算佢犯咗咩錯嘅，咁多年嚟都係第一次啫。咁呢一次就判佢死刑啊！而家係佢唔翻工，佢唔出現，我冇採取任何行動喎。我諗佢都係想冷靜下啫。一個人做錯事啊，人點樣修補都唔肯做嘅，你幫我揾到藉口有冇用啫？爸，咁你都知道永標份人佢係有啲固執，咁你當佢年少氣盛又好，你當佢冇面面對你都好，你俾次機會佢啦。嗱，我翻嚟咁耐，我電話一直都開住，所以唔係我唔俾機會佢，係呢個人有冇誠意啫。咁係咪即係話，如果佢同你道歉，咁你就可以當以前咩事都冇發生過？爸，你當俾面我啊！嚟啊，爸！唔好意思啊，遲咗。唔緊要。先生要啲咩？啤酒唔該。我都係到咗一陣啫。對唔住啊，其實我應該早啲揾你嘅。雖然我覺得冇咩需要解釋咁，但係對於你，起碼有個交代啊。我唔信你會為咗利益出賣阿爸。多謝你信我。其實我真係問心無愧嘅。我始終覺得喺中國搞車廠，如果冇外國嘅資金同埋技術，根本冇得同人鬥嘅。我唔想華翔好似各位咁重蹈覆轍。今次華生拒絕希登，完全係因為我二叔魏天行啫嘛。咁樣做係對人唔對事，一啲都唔理智。既然只不過係一場誤會，咁點解唔開心見誠坐低好好傾下呢？你都知道阿爸同二叔已經退出咗長老福村，準備自己搞車廠。你幾時銷假？佢哋好需要你翻嚟幫手嘅。係華生想我翻去幫手啊，定係你想我翻去幫華生手？有分別咩？有好大分別㗎。係阿爸係有嬲過你，但係佢都話佢個電話係長開嘅。我諗如果你肯好好咁同佢坐低傾下，件事唔係冇彎轉嘅。你意思係想我低聲下氣，翻去向佢認錯？我好理解你兩個嘅性格，你兩個都係唔輸得嘅人。咁但係點都要有個人肯行出第一步㗎。阿爸都話咗佢個電話係長開，咁你咪打個電話俾佢咯。其實你比我更加了解阿爸嘅脾性，只要你肯打電話俾佢講兩句好説話，我諗件事會好快冇事㗎。永傑，老豆，你幾時翻落嚟㗎？頭先我啲同事啊同我講話，我女嚟咗揾我，我仲以為佢哋整蠱我啊，原來真嘅。你做咩你手到下巴都尖埋嘅？喺北京捱得好辛苦啊？老豆，你問我咁多問題，我應該答你邊條先好咧？係，我係啱啱翻嚟，咁我見你差唔多收工咯，咪諗住上嚟俾個驚喜你咯。我打咗電話翻去㗎啦，嫲嫲話今晚整大餐俾我食喎，你走得未㗎？哦，我寶貝女翻咗嚟喎，我梗係唔開 OT。
1萬咁多咯。行啦。阿女啊，嗱，老豆唔係唔贊成你出去見識嘅，但係咧，你都辛苦咗2年，風塵僕僕都冇停過嘅，咁你邊有時間識男仔啊？係啊，前嗰輪啊，六舅婆啊想話介紹個外孫俾你㗎，點知你又唔喺度喎？嗱，嫲嫲，唔好講埋啲咁嘅嘢啊！阿女，你係咪已經有對象？咩人嚟㗎？係咯，你有就快啲講啦！冇啊，冇人睺你個孫啊！你都唔細㗎啦，炳兒，你到底中意邊一類型嘅男仔啊？等嫲嫲哋嚇幫你物色下。唔使啦，我而家都冇時間諗埋呢啲咁嘅嘢。車廠嗰度話大把嘢我跟啊！哇！你咁樣撲心撲命嘅為個廠，係咪第日個老闆娶你先？哇！嫲嫲，你唔好亂噏啊！人哋有女朋友㗎。阿女啊，嫲嫲都係咁意講下啫，你使唔使咁認真咁啊？我食完啦，洗碗。仲有咁多行李未執，都唔知執到幾時。喂？笑緊我啊？黐線㗎！我做咩無端端笑你啊？你最中意笑我同窒我㗎啦！無聊。做咩嘢？媽媽打嚟啊？聽日二叔同振文落嚟同我哋傾新車廠嘅事，你安排好未啊 book 晒酒店 book 晒機票，如果佢哋有時間嘅話，仲可以帶佢哋香港1日遊添。醒喎！咁你聽朝早啲翻工喎？嚇！你又話放2日假嘅？咁我費事你抌爛個身啊嘛！唔好話你使人唔使本。我眼角好高喎，幫得手我先能用嘅啫。你唔使喺度賣口乖啦，我唔會受你呢套嘅。最多聽朝我請你食早餐啦。好啊，我要漢堡包、奶茶。咁我都一樣啊！你買完之後我先俾翻錢你啦吓。哦。喂，咪住先，你揾笨嘅，我請人食早餐仲要我買埋。咁你順路嘛？係咁啦，聽朝見，拜拜。喂喂！方炳儀啊，方炳儀，點解你下下俾佢食住㗎？又嚟，華生，有嘢想同我講。發生咁多事，我覺得總要有個交代，唔可以不了了之。如果你為咗美國嗰件事同我道歉嘅，我可以接受。可能喺你眼中我係錯，但係到而家為止，我都認為自己所做嘅一切都係為車廠好。咁即係到而家，你都覺得自己冇錯。每個人做事嘅標準同埋方法都唔同，我真係問心無愧。但係如果華生你覺得唔可以接受嘅，我唯有辭職。咁即係點啊？因咎辭職啊？係唔知仲有冇我應該留低嘅理由啫。阿爸，二叔同振文佢哋到咗啦。我而家有個會要去，一有時間先再同你傾。咁唔阻你，我翻出先。你同阿爸傾成點啊？點解你放低封信嘅？嗰封我辭職信嚟嘅。我哋唔係事先講好咗嘅啦咩？佢唔信任我嘅，我留喺度冇意思㗎。華龍叔、振文，歡迎你哋啊！要嚟飲啖茶先啦。哎呀，見到大家真係好。呢度全部都係自己人嚟嘅。二叔、振文，佢都算自己人。我哋趕住開會，有乜嘢開完會先揾你傾。Hello，周文，你嚟咗啊？大哥，阿伯，有段先再傾。好。
其實而家內地好多車廠都有轎車目錄，但係因為經營不善、負債累累而停止生產。只要我哋收購或者併購呢啲車廠，就可以生產我哋自己研製嘅轎車。咁好似借殼上市，應該係話借人哋嘅目錄嚟生產我哋嘅車。講到尾都係資金嘅問題。研製汽車、收購車廠、改善投產線都需要錢。初步估計大概需要1億。如果投產嘅話，仲要1億。買咗長路福村嘅股份，套現大約8000萬，抵押埋我哋間屋做商業借貸，咁即係都仲爭5000萬。好啦，傾咗咁耐，大家都攰，不如食咗晏先啦。冇出去食飯，佢哋仲未開完會喎。我知，我叫咗阿青如幫我買三文治。華生，如果我冇估錯，你應該係煩緊資金嘅問題啊嘛？你好似好了解我咁。跟住你10幾年啦，唔多唔少都有啲了解嘅。咁你講對件事有咩睇法？喺國內開車廠風險大，銀行肯批貸款嘅成數低。如果係同其他基金或者大財團合作，有好容易俾人影響決策，同合資冇分別。所以兩個方案，華生你都唔會選擇。咁你認為我應該喺邊度揾資金？呢個問題，華生你一早已經有答案啦。你好清楚邊度可以揾到資金。問題係你肯唔肯放低面子去開口啫？細華生一直都係筆資金喺手，只要你開口問，我相信佢唔會有異議。但係華生，你覺得咁多年嚟都係要你照顧細華生，而家倒翻轉頭要你開口問佢，你覺得落唔到台啫？其實面子係咪真係咁重要咧？華生，你做咗生意咁多年，你應該好清楚，資金同人才都係好重要。而家資金已經有啦，人才都喺你面前，睇你點去取捨啫。照你咁講，所有問題都喺我度。換個角度嚟講，成敗關鍵都係掌握喺華生你一個人手上。我仲有啲嘢要準備，你出面。好，就照大家嘅意思，喺呢個階段我哋分工合作。我負責溝通兩岸小組，加快速度，爭取早日組裝出第一部樣板車。我負責物色一啲符合我哋收購條件嘅車廠。資金問題由我解決。阿爸，你諗到咩辦法？傻到肯投資，唔知開唔開得成，又唔知幾時執笠嘅汽車製造公司，我諗除咗佢，都冇其他人。拉叔，文石都係華家嘅一份子，而家我哋都傻啦，點可以俾佢一個人正常啊？啊？拉叔一定肯㗎，佢上次都開到聲啦。不過阿爸，遲啲我會同佢傾嘅。今日就咁啦，嚇！我仲有啲其他嘢做。好，大哥，我哋走先。走啦，爸。阿爸，腕錶佢其實你同我叫佢入嚟。入嚟，華生，坐。睇嚟華生你好似接納咗我意見喎。咁我咪要獎勵你。你講得啱，面子唔係最重要，但係我對於是非黑白、做人嘅原則，我有我嘅堅持。我知你係一個叻仔，做事亦都好認真，但係可惜你做事嘅方法，我唔能夠認同。你跟咗我10年，你都唔能夠真正了解我。本來我哋喺美國嗰陣時候鬧得唔係好愉快，只要你肯坐低認認真真、坦坦白白咁同我傾下，我哋仲有合作嘅機會。但可惜你轉彎抹角。你揾青如嚟到求證，你搞埋好多小動作。我都係嗰句，我唔覺得自己有咩做錯。呢個就係我同你之間最大嘅分歧。
道不同不相為謀。所以呢一次我好認真咁樣接受你嘅請辭。我知華生你而家對我好失望，但我一定可以證明俾你睇，我唔係你咁諗。點都好，多謝你咁多年嚟。咁快同阿爸傾完嘅，唔係有咩事？華生接受咗我辭職。點解會咁㗎？你不嬲會幫到阿爸手㗎？其實一開始佢就冇諗過留我。點解阿爸會咁㗎？Sorry 啊，永飄，你等我一陣啊，我同阿爸傾下。唔使，既然華生都唔需要我亦都冇必要咁冇尊嚴留喺度。或者係講得啱嘅，道不同不相為謀。我都唔想委屈自己留低。等先，遲下揾你。我想問你，點解你接受永標辭職嘅？乜永標辭咗職咩？佢同你講咩啊？佢咩都冇講，佢淨係話你話咩道不同不相為謀。但阿爸啊，永標佢幫咗你10年啦，你知佢有幾幫得手㗎？如果係一啲咩誤會嘅，咁唔係誤會，合咗10年係有啲可惜嘅。不過佢同我做人處事都好唔同，勉強合作落去冇乜意思啊。我知你仲係因為美國希登車廠件事怪佢，但係佢嘅出發點都係為我哋好㗎。好啦好啦，唔好再拗落去啦。佢離開對我哋大家都好，你放心啦，佢係一個叻人嚟嘅，將來佢唔愁有好嘅出路。我攰啦，我想早啲瞓，你哋慢慢食。話晒都咁多年同事，又難怪佢會企喺我永標嗰邊嘅。過多排佢會明㗎啦。希望係啊。仲有嘢煩啊？係咪關於籌備資金嘅事啊？其實你有冇諗過同阿文石商量啫？我都想同佢講，不過始終有啲擔心。怕佢唔應承啊？我唔想拖佢落水。搞車廠始終風險好大嘅，佢唔同我哋。阿文龍同我都見過風浪，有咩事我哋都頂得住。佢呢幾年嚟都有遊戲人間嘅。你真係怕萬一真係失敗咗，驚佢承受唔住咁嘅打擊。二叔講得啱嘅，其實你無謂擔心埋佢哋嗰份啦。文石都咁大個人啦，佢自己識諗，或者佢自己中意冒險，中意你哋3兄弟齊心合力咁搞好呢個華家嘅汽車夢。你冇理由剝奪咗佢呢個機會㗎。公司搞大啲啦，我就買晒呢度啲廣告牌，等所有坐船嘅人都見到我公司個名。係要快啲啦，遲啲啊，維港啊越填越窄，我怕連渡海小輪都冇埋啊！係咪咁樣潑我冷水啊？不過諗落係嘅，而家過海幾分鐘就到啦，唔似得我哋以前做僆仔咁，俾豆拎有排坐。你記唔記得細個嗰陣時候啊，成日掠住佢上樓上啊，我哋又窮喎，又唔捨得洗咗豆拎。每一次咧，就等啲船員發幹嘅時候，我兩個鼠上去。有一次我哋唔使鬼鬼祟祟都有樓上坐啊！你執到2個豆領啊嘛！諗翻起咧，以前執到豆領都瞓唔着，而家俾我搏中個仙股，升咗幾個價位啊！不過好似冇咩感覺咁。文石，揾錢咧就無可厚非嘅，但我始終會勸你審慎理財。啱啊！所以我打算投資5000萬落你同埋二哥間車廠度。其實我一早就想揾你幫手啊，不過始終覺得做車風險太大，直情係傻噶。諗住個1-2億就可以開車坐，俾人知道咗啊，以為我哋發神經病添啊！
不過呢個係二哥同埋我哋華家嘅夢想。我作為華家一份子咧，冇理由唔陪你哋一齊堅嘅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只可以喺內地先至用咁少錢可以開到車廠。有二哥帶頭，我哋應該要好好把握呢個機會。果然係兄弟情深。兩兄弟唔使講埋晒啲咁嘅嘢啊！我呢排真係賺咗好多錢，我仲買咗隻遊艇，遲啲同你同埋二哥出去兜下風啊！乜而家嚟做訪問，興着泳衣嘅咩？咁難得嚟泳池做訪問，冇理由着到成身 suit 咁㗎。更何況陣間訪問完，如果你有時間嘅，可以一齊游水㗎。係咧，你話你呢期雜誌專題係新進 IT 才俊，咁究竟想訪問我啲咩？大家都知華生你間生物科技公司搞得好好啊，公司股票又多股民追捧啦。咁唔知你？如果你又想問我啲成功之道嘅話咧，我覺得冇咩新意咯。OK， 咁不如換個角度嚟問啦。喺啲成功背後有冇咩事令你覺得遺憾㗎？喺我人生裏邊最大嘅遺憾，就係冇好好珍惜以前嘅太太。佢嘅離開，無疑係令到我發奮嘅原動力。可惜今日嘅成就，唔可以同佢一齊分享。睇嚟華生對你前妻仲係餘情未了喎。